Yo， 我波子同埋冇絲乜份開始冇絲啊乜份。今日係年28，俗語話齋年28洗邋遢。相傳網上話電鑽咧，原來係可以用嚟清潔㗎。平時大家洗邋遢或者清潔洗廁所，用個刷刀係咁喺度向左向右向上向下向上向下。未經訓練啊，你真係刷到手都軟啊！仲以後點樣用你嘅右手？所以我就測試下用電鑽，可唔可以慳力同埋乾淨啲咧？嗱，呢啲咧就係我用咗好耐嘅牙刷，你睇下開晒叉，所以我今日決定犧牲呢啲牙刷。哇！然後再攞粒螺絲，熱熔膠槍。咁啊，建議翻大家未用過熱熔膠槍啦，就小心啲用嚇，或者有家長陪同嘅時候一齊用啊。如果唔係就好容易辣親你隻手㗎。哦，用粒釘黐實佢。好似真係好得喎！如果我哋要測試究竟乾唔乾淨，我哋就抹呢個乜份樂園街嘅波波。跑完之後你睇下幾咁核突，幾咁污糟。喂，媽媽，你唔好太過興奮先啦！我而家唔係同你拋波啊，我而家清潔你個波啊，調翻轉好冇？等我試下擦下乜份個波，得唔得？喂，乜份 ？No，don't come！ 乜份個波表面變咗青綠色，後面未擦過咧係深綠色，仲有黑色一點點。好，轉完啦，哇！啲黑點即刻唔見晒，青啲啲新嘅一樣。好，最後用完呢個電鑽刷頭，刷完之後，又可以變翻乜份，再咬過嚟乜份。個波俾你啦，我已經清潔乾淨啦。好，跟住做啲乜嘢可以清潔咧？用咗勁耐都冇抹過超污糟嘅鍵盤。Oh my god！ 打咗燈先發現原來咁污糟噶。好，個下隻隔籬有啲污漬，我哋轉下佢啦。見唔見啊？大污漬即刻唔見咗啲湯漬。開始轉咯。既然鍵盤都清潔得，最後要測試啊，梗係唔好意思，我鍵掰斷咗佢啦。本來我買翻嚟諗住咧係清潔大掃除啦。如果用電鑽可以咁慳力嘅話，咁我仲要個柄係做乜嘢？一樣做法，派膠。等佢乾先。等到軟膠都變得戇膠啦。嗱，平時我屋企廁所嘅牆壁咧，你見到哇幾污糟，好難擦先擦甩嘅。好啦，睇係咪乾淨咗先？哇，見喎！真係唔見晒喎，嗰啲黃色嗰啲污漬。都抹到廁所啊！好啦，睇嚟今次我呢個年28用電鑽洗邋遢係成功嘅。我估唔到用電鑽再加呢個刷真係可以好慳力水刷到嗰啲罅縫嗰啲污漬啊！好啦，咁今集拍咁多先，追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咁記得年28洗邋遢係一個好好嘅象徵，乾乾淨淨迎接新嘅一年。YOYO，We are smiling family， 祝大家新年快樂！不忿，起身啦，走啦，散場啦，都拜拜啦，係啦，我哋要舞龍舞獅啊！
嚟，乜份表演一段舞獅。